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咁今次咧會同大家開呢個箱嘅。開咗箱之後咧，我就會俾你見到究竟呢架車係有啲咩特性啦嚇。有時啲模型咧唔係話一出就即刻買嘅，有時我會慢慢諗下，可能遲啲先發現咧想買嗰個模型。咁我係有之前嗰架 Avanti 嘅藍色嗰架好耐之前嘅復刻版。咁呢一架咧，我覺得係有啲截然不同嘅東西。咁一陣間同你開箱嚇。就咁俾少少資料俾大家啦。原本嗰個 Avanti 咧最初嘅田宮嘅 Avanti 咧係1988年推出嘅。咁後來咧又有啲改版啦，又有啲Egress 嘅modify 嘅改版啦。咁亦都有啲復刻版啦。去到2011年，去到2021年咧先至推出呢架 Super Avanti。咁出呢架 Super Avanti 咧，大家要留意咧，就有兩個版本。咁而家我手上嘅咧就係一個已經上色嘅版本，咁會有個貼紙喺呢度，大家要留意啦嚇。兩架咧係價錢有啲唔同嘅，並且咧我覺得咧，如果買咧我就買呢一個有顏色嘅版本啦嚇。咁我打算打開俾大家睇一睇。嗱，你望下，首先個底兜黃色嘅，我估計原本嗰架咧，即係如果冇色嗰個版本咧，個底兜係黑色。咁而嗰架車殼咧已經上咗色啦，所以如果唔中意上色嘅人士咧，就會發現係好喜歡嘅，因為你唔使噴油啦。個碌鈴咧，亦都係同嗰架車咧係夾得好好嘅嗰種顏色。咁而最要留意嘅咧，除咗呢啲顏色嘢之外咧，就係嗰套彈弓啦。嗰套彈弓都係黃色嘅。咁我唔知有冇散賣。咁如果你散賣嘅話，你諗下散賣錯一套彈弓翻嚟，又要襯翻嗰套彈弓出嚟就冇用嘅，咁啊幾嘥咧。咁所以咧就要諗下買呢個版本啦。嗱，有留意咧，呢個車殼咧係有透明部分嘅。呢個透明部分咧係會顯示翻個車頭彈弓出嚟嘅。咁啊呢樣嘢係最靚仔啊！即係話一路架車行走嘅時候咧，你都會見到個車頭彈弓喺度喐動。咁呢個唔係一般車輛又可以有嘅特色嚟嘅。係啊，你又望下咧，佢嘅有啲咩嘢跟啊？呢啲大釘嘅車胎咧，適合一啲抓著力低嘅路面嘅，例如沙灘啦，又或者係沙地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攞呢架車愛嚟非比賽用喺郊野嗰度玩咧，其實係適合不過。咁呢個車鈴咧係一般比賽嘅車鈴嘅咁上下，又係一個即係一個 rim 咁過啦嚇，就咁劈條胎落去咧就啱噶啦，就唔使再夾埋。咁我睇下佢咧有冇海綿喺裡面先。呢兩個部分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啊車殼啦呢個車殼咧。嗱，仲有嗰啲碌冚咧都已經噴晒，非常靚。咁如果你話手工麻麻地嘅，你自己咁你諗下，你睇下佢嗰啲手工，好好㗎，啲邊位啦，完美無瑕。咁如果你要噴翻相類似嘅兩種顏色咧，你唔好話你啊，我都未有信心咧做得咁精巧。好，咁當然啦，你要自己貼紙啦嚇，好精美嘅貼紙，好多唔同顏色嘅嘢。咁有兩種辦法粘嘅，一個辦法就係用鉸剪剪啦，一個辦法就用戒刀戒。咁你睇下邊樣嘢方便啲啊？完咗之後咧，仲有啲人有另一啲辦法令到佢黐得實啲。咁我遲啲會講下。好嗱，大家睇下個底兜啦，呢度咧有個風扇位嘅。咁呢個風扇位咧，啱啱就喺個摩打嘅上面，咁所以如果你話講散熱嘅話咧，係有辦法好啲嘅散熱嘅，因為個摩打咧就正喺呢個位。我都好中意呢個摩打能夠喺呢個正中間後面嘅位置，令到個車嘅重量分佈好好。咁但係有好多車咧，爛路車咧未必做到咁嘅，因為咧佢哋可能用皮帶啦，或者咧佢有條中間
中間嘅中軸啱啱揞住你，唔可以用咁嘅辦法擠個摩打。咁呢架車咧嗰條軸咧就歪啲嘅，咁所以咧佢個摩打咧就反而擠翻喺正中間嘅呢個位置，砌起一間俾大家睇下嚇。另外要留意嘅咧就係嗰條嗰四支下搖臂，你睇個下搖臂咧係好長嘅。咁咧我就最中意長嘅下搖臂，因為即係話咧佢個幾何咧係最少變化。個轆向上喐動嘅時候咧，嗰個搖臂嘅幾何咧係最少變化咧，就應該係最容易令到架車抓住力高。咁而家你見到所有真車咧，都係強調最長嘅搖臂係最好嘅，唔會有人用短嘅搖臂。咁另外我都見到佢啲膠料咧係好好，咁睇下有幾多膠料先嗱。呢啲係泵把嚟嘅，前後泵把。呢一個咧有啲電嘅即係雙節構電嘅一啲物件啦。風翼咧嘅支撐位嘅架咧都有兩個，一個長一個短，即係話你嘅風翼可以砌高風翼啦，同埋砌矮嘅風翼啦。咁唔知係咪標準可以比賽咧？但係似乎就係嘅。咁呢度仲有好多其他物料，啲膠齒啊咁。好，呢忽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咧就係前後轆嘅盒啦，冇錯啦。前面嗰個咧有轉向嘅喺呢度。後面嗰個咧就唔使轉彎嘅，就喺呢度。咁仲有啲窿位咧，俾你整實嗰個轆冚嘅。咁呢啲物料如果做得好嘅話咧，係難爛嘅。我希望係啦嚇。呢忽睇下係咩嚟先嗱？呢個咧就應該係鑲住車底後面嘅一個部分嚟嘅，同頭先嗰個底兜一齊砌埋。呢個咧就應該係尾波箱個波箱冚啦，咁仲有啲油壓架啦，尾油壓架啦，呢個睇嚟係摩打蓋啦，即係前面摩打齒嗰個蓋啦，摩打大齒大餅齒嘅 spur gear 嗰個蓋啦，等等啦同埋嗰個三分割式嘅轉向啦。咁呢個部分咧應該係個頭波箱嚟㗎，砌埋成為一個波箱，再楞住頭先嗰個黃色嘅底兜，都幾精巧。咁嚟到個說明書啦，睇下有啲咩特別先。頭嗰幾版咧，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啦，又係講下一啲注意事項啦，同埋準備嘅材料啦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整緊個尾波箱摩打咗個位置啦。呢度有塊金屬，咁令到咧你個摩打唔係黐住啲膠，咁溶嘅機會細好多啦嚇。咁仲有啲貼嘅，有啲貼紙咧係幫手防塵嘅。咁啤領咧就應該齊晒啊！你見到有晒啤領嘅，齊晒啤領。咁呢個價錢1000幾蚊咧，就齊晒咁多嘢咧，唔係容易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整緊最主要嗰個大餅齒有個 spur gear， 在個 spur gear 咧就楞住一條橫軸啦，再推動呢一個齒嘅。咁中間似乎咧就冇任何嘅differential 啊，或者單向啦，今次冇。咁咧，由於咧佢個條軸咧係垂直嘅車身嘅，咁所以佢咧係需要一個斜齒，先至將力量咧係90度咁樣變翻做打橫。咁咧我就打算咧換晒呢度呢啲螺絲，成為輕啲嘅螺絲，因為實在太多螺絲啦。咁而呢度咧就砌緊嗰個尾嘅引擎，sorry，尾嗰個油壓啦。
咁啊講錯咗啊！呢個係尾嘅油壓座啊，跟住個風翼座啦。咁你要自己諗一個摩打啦，因為佢冇送摩打嘅。咁要記住咧，如果你要個厲害啲嘅摩打咧，你就要諗下啊，究竟架車承受到幾厲害嘅摩打咧？呢個要大家留意下。我建議開始都用翻一個白皮珠啦，或者用翻一個好慢嘅無刷摩打啦，咁啊最理想。無刷摩打係好嘅，因為咧佢壽命都好長啊。如果你用翻個白皮珠咧，你要諗下啦，個碳刷係會蝕嘅，同埋咧個摩打咧會越嚟越慢嘅。白皮珠嘅話，咁所以呢啲嘢要留意下啦，諗一諗揀一架好嘅摩打俾自己。咁咧呢度咧應該係砌緊尾嗰個上搖臂嘅，尾嘅上搖臂咧佢係有反瓦嘅。咁唔係好多雙星車、田工車咧係有反瓦。反瓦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你可以隨時調校呢兩個北球呢兩個波頭嘅距離，而唔需要拆佢出嚟調校，就咁擰就可以做到。咁如果你見到有啲唔係話有反瓦嘅，你就需要成個掹佢出嚟，跟住收緊或者放鬆，麻煩好多，亦都令到咧嗰啲波頭咧成日成日拍佢嘅話咧，佢會好快鬆晒。咁咧佢應該係前後都係珠叉嚟嘅。咁去到今時今日嘅珠叉應該咧係非常之先進嘅啦。照計咧就好可靠。咁佢仲有彈弓仔，呢個彈弓仔咧要開一開啊！嗱，佢要揾個鉗咧去鉗一鉗佢，等佢又進入咗嗰個狀態先至好擠佢落去。就唔好就咁擰實，如果唔係就咁擰實嘅話咧，你就發現好快翻鬆噶啦，所以要撳一撳佢先至整實。咁你就發現嗰個珠叉咧調校得好，就可以 keep 得耐好多。咁又會別於好多嘅田工車咧，呢一架咧仲有埋一啲薄嘅戒指俾你調校呢個珠叉嘅鬆緊度嘅，等佢嗰個虛位少啲嘅。咁係幾好㗎嚇，好多電動車未必有呢樣嘢㗎嚇。咁呢個部分就砌緊尾嗰個珠叉落去個車架度啦，同埋咧整一個假嘅排氣口啦。咁啊排氣口都有嘅，咁即係有少少象徵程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尾波箱嘅底冚嚟嘅。咁你擠埋晒之後咧，就冚實呢個尾波箱。嗱，去到呢度我最中意嘅部分就係製個下搖臂啦嚇，佢下搖臂都有窿揀嘅，你可以令到即係如果你揀呢個窿嘅話咧，應該係最硬嘅，越入咧應該就個油壓越遠。如果你笪地越嚟越唔咬咧，就應該要揀入啲嘅窿。咁原本嚟咧應該咧佢嗰個尾嘅下搖臂咧已經喺兩粒波子上面。嗰兩粒波子點解用波子咧？因為佢呢個尾馬咧嘅長度咧係應該可以選擇，令到你嗰個尾束角咧係可以調校。佢通常嚟嘅時候已經有一個尾束角噶啦。爛路車嘅尾束角咧通常大過平路車嘅，咁可能3-4度咁上下嘅。咁你可以留意呢一樣嘢啦，睇下需唔需要更改啦。如果尾束角越大嘅，即係個尾個 toe in 越大嘅話咧，就應該係越難甩尾啦。但係咧亦都係越難轉彎啦。咁呢個部分砌完個尾束角嗰個位置咧，仲有個尾泵把。咁萬一俾人撞到啊，或者自己撞到尾個螺友，都應該係安全啲啦。咁呢個就係個尾轆裡面嘅部分啦嚇。呢個裡面嘅部分咧，佢有個好嘅設計咧，同一般嘅賽車咧一樣嘅，就係有個波頭。嗰個波頭咧可以咧攝啲嘢，令到佢高矮嘅，調校到個油壓係幾何。咁佢仲有一個海綿㗎，呢啲海綿咧唔係一般嘅爛路車有啊，佢愛嚟防塵嘅。拍咗落去之後，再拍嗰個波頭咧，令到少啲塵進入呢個波頭，等佢暢順啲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就砌嗰個尾狗骨啊嚇。我哋唔係叫 U joint，因為佢冇一個連結嘅部分，佢就咁一條狗骨咁即係中間。咁於是乎呢條狗骨咧，唔好處咧就係會啷嘅，會前後即係
出入咁樣啷下，咁你有啲人咧就喺兩邊嗰度咧加啲 O-ring 或者加啲軟啲嘅物體，令到佢啷得少啲啦。咁你亦都要記住咧落呢個潤滑油啊。咁但係再貴啲嘅比賽車咧，就通常有個 U join 嘅。咁依架咧又中價車咧，佢又唔會有 U join 嘅啦。咁所以要忍耐下呢樣嘢。咁如果你想換一個 U join 咧，應該田工咧都係有供應。咁呢支油壓係黑色嘅，出面個彈弓係黃色，咁亦都可以咧，應該有 option 俾你買一支金屬嘅油壓。但係我覺得佢個膠油壓都已經好好嘅，又係有2個 O-ring， 咁個漏油嘅機會好細。嚟到呢度嗰個冚蓋嗰個技巧咧，大家要留意啦。其實咧係唔係就咁擠落去嘅？可能有時咧係需要喺中間撳一撳，令到佢裡面冇任何嘅壓力。因為你其實嗰支芯插入去嘅時候咧，都令到裡面有少少壓力。於是乎呢個肺咧，即係呢個咁嘅軟膠蓋咧，係會向上面拱少少。咁但係上面咧有一個好大嘅空間，咁令到佢有得可以即係壓縮一啲空氣啦。咁由於佢係一個中價車咧，你見到咧佢唔係用絞牙避震，佢都係靠攝嘢嘅。我就覺得由爛路車咧，如果攝嘢咧仲快啲嘅。如果你用絞牙嘅話咧，其實爛路車嗰個高矮喐動得好多，所以攝嘅辦法反而係快好多。咁你睇下佢尾嗰個尾轆裡面嗰個部分咧，仲有另一個膠嘅托嘅。咁呢個膠嘅托咧就係愛嚟鑲住嗰個轆冚，嗰個轆冚係有顏色。記住呢個部分咧係唯獨是呢架車先有啫，其他車咧我未見過啲咁嘅轆冚。咁呢個部分咧就係整中間點樣固定嚿電嗰個位置，嗰嚿電咧就打橫插入去。咁你可能都要考慮下，我唔係插咁長嚿電喎，可能嚿電短啲嘅時候又點咧？咁你要諗一諗啦。佢呢個窿咧係長方窿嚟嘅，就唔係圓窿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你都可以考慮唔用雙星建議嗰種圓形嗰種電嘅，你可以插方形嗰種電，亦都係可以嘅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彈弓嘅 Servo Saver 啦嚇，都幾可靠嘅一個物件嚟嘅。好，呢版咧就係叫你準備遙控元件啦，並且個 Servo 可以裝埋佢嗰個 Servo Saver 先啦。咁呢版就教你整好個 Servo。咁呢個 Servo 咧應該係用一個矮身嘅 low profile 嘅 Servo 嘅。如果唔係個 Servo 就太高㗎啦。咁呢個要留意啦。你買 Servo 嘅時候或者買電子零件嘅時候咧，就要睇下嗰個大細啱唔啱。你買 low profile 應該 OK。嗱，有別於個尾咧，車尾咧，車頭嗰個油壓咧係要用2個咁嘅三角形啤領座咧去推喐嘅。咁所以咧，依個好特別嘅嘢嚟嘅，即係話你要撐住呢個三角形嘅嘢，跟住呢個三角形咧就再拱喐嗰2支油壓。咁呢嚿就係成個車頭嘅波箱頂蓋。咁其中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你可以用攝啲嘢落去呢2個波頭咧，決定到嗰個油壓嘅反應嘅。如果你想個油壓遠啲咧，你可以攝其中一個波頭。例如咧，如果我想個油壓遠啲嘅話咧，我係攝呢個；如果我想有油壓硬啲咧，我係攝呢個。咁就會直接影響到，等於咧，你用咗硬啲嘅彈弓定用軟啲嘅彈弓一樣。咁補充啦，除咗你改變咗個彈弓嘅軟硬咧，之外咧，你其實都改變緊個油嘅稀結嘅。所以如果你想個油又結啲嘅話咧，你其實就係攝多啲呢一度。如果你想個油稀啲嘅話，你就攝多呢度。但係同樣時間係一齊做嘅，即係話你如果攝多咗呢度嘅話咧，無論係個彈弓同埋個油嘅油壓嗰個部分都係軟咗。如果你攝呢度咧，兩者都硬咗。咁呢個應該係個中軸嘅部分嚟嘅。咁佢有個彈弓咧，愛嚟令到嗰條中軸咧唔會前後咁喐。咁要留意呢個彈弓唔好跌咗啦嚇。咁砌咗個尾珠叉，應該個頭珠叉咧就唔係一個任何問題，照做嘅啫嚇。
咁呢個部分咧就係個頭嗰條中軸推動呢個斜齒，再推動一個細齒轉一個大齒，所以佢都有減速作用。完成晒呢個部分就可以將個頭嘅波箱蓋咧冚落去啦嚇。咁跟住咧你要砌嘅就係個三分角轉向咯。呢個三分角轉向咧，我相信係好過之前好多模型嘅，應該少啲虛位啦，因為裡面咧係有啤領嘅。咁但係你見到個三分角轉向嗰個安裝嘅形狀啊，佢斜斜地向前嘅。咁嗰啲推桿都係全部有反牙。咁你而家見到啦嚇，除咗個轉向推桿啦，同埋嗰個上搖臂嘅推桿咧，都係用反牙，等你容易啲調節嘅長度。嗱，條中軸就係咁樣擠上去，有個彈弓擠其中一邊。咁於是乎咧，你係可以唔使拆任何嘢，就咁安裝同埋拎走。其他有啲車嘅中軸咧係唔可以咁做嘅，你要拆一個部分先可以攞到佢出嚟嘅，因為條軸係唔會有軟壓，即係唔會突然間伸長縮短㗎。佢入得呢邊又入得嗰邊嘅話咧，必定要有個辦法咧，令到佢唔好走咗出嚟，就係靠頭先嗰個彈弓啊。咁啊，即係話咧，如果個彈弓真係呢個位咧，你可以將嗰條，你可以用推呢條中軸向前，直至咧佢甩到後面，咁你就可以甩埋前面。咁呢個係前嘅下搖臂嘅構造啦嚇，你都見到佢又係有3個窿，佢叫你用最出嗰個窿，即係最硬。如果你發現個地好唔夠咬咧，你可能需要再用軟啲嘅向裡面發展。咁你見到呢度咧有2個部分，一個就係個泵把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個頭波箱嘅下面嗰個蓋。成個完成咗咧，就係咁冚實個頭波箱。咁跟住佢先叫你砌頭嗰個油壓嘅。如果個油壓兩支即係頭同尾分開啲，咁你冇咁悶啦嚇。再整完個尾，再整個頭，咁其實你都可以唔好跟足嗰啲次序嘅。因為呢個部分咧，你唔多唔少都隻手都肥晒，可能有啲人就一次過整晒4支油壓都唔奇，其實你都可以咁做。咁呢個係嗰個三分角嘅轉向嘅一個部分啦嚇。嗱，呢個前油壓咧係我買呢架車嘅最大原因嚟嘅，因為咧佢呢個前面嗰2支油壓咧唔係即係中文字8字形咁樣喺個車頭嗰度，係擠咗喺車嘅身嘅裏面平衡咁擠，咁啊要靠一啲推桿先可以喐到佢哋。拆舊電嘅時候有機會咧係需要拆呢個部分，咁但係佢好似好簡單，用2粒螺絲拆咗之後咧就可以成個揭高。揭高同埋冚低咁上下，好似咁樣啦嚇。依家就係整完之後冚低佢，跟住上翻呢2粒螺絲。咁所以如果你有機會需要調校呢2支油壓，或者改變呢2支油壓拎出嚟嘅話咧，你又可能咁樣拆開就可以攞佢哋出嚟。嗱，呢兩度有2支推桿，呢2支推桿我嚟推呢2個三角形嘅架，再由呢三角形架推動嗰2支油壓。咁如果你有調校呢2支推桿嘅長度咧，其實你睇校緊個車高咁，但係我似乎見到佢咧就唔打算俾你校，就咁叫你攝好去就算啦。咁你可以其實咧就係調校呢度嘅長度啦，即係用唔同嘅戒指調校長度咧，其實你係校到車高嘅，呢個係其中一個辦法。咁呢個部分咧就係個頭車轆裡面嗰個部分嚟嘅，有轉向嘅。咁應該又係有晒齊啤領嘅啦，不過咧嗱，你見到啦，佢嗰個狗骨裡面係有粒圓嘅物體，等你支狗骨咧唔好錯出錯入咁多嘅保持你支狗骨又唔會唔暢順啦，但係又唔會前前後後咁走到蝕晒。嗱，上搖臂個波頭咧，佢都有個防塵嘅海綿圈嘅。咁呢啲嘢咧冇乜牌子有嘅啫，以前曾經亞蘇士都有類似嘅嘢，但係唔係間廠都有。咁呢個部分咧就係砌頭狗骨入去啦，再砌埋嗰個車頭轆裡面嘅部分啦，個轉向部分啦，跟住咧就上搖臂啦。
咁同樣啦，車頭轆都有個轎轆冚嘅，個轆冚都需要固定嘅，就係用呢個架嘅，細細個嘅膠嘅架。咁呢度就教你點樣裝嗰個接收器啦，同埋個電邊。我都會好俾心機砌呢個頭盔同埋個人嗰個頭嘅。咁佢仲有件衫少少部分，如果油得靚嘅話咧，呢個部分係睇得好清楚嘅。好，嗱，答案係點咧？呢個轆原來就係中間冇海綿嘅，有別於一般比賽車。咁如果你覺得想緊翻啲比賽車咧，可能你要換胎之後先需要用海綿，因為佢呢種胎咧咁大釘，呢種胎咧比較硬身㗎啦已經。咁啊，雙住胎咧有個六角形啦，跟住用六角嘅lock nut lock實。呢個六角形咧，其實咧你可以考慮用金屬，咁咧就穩固好多。呢個要諗一諗，好唔好咁做？跟住佢就教你點樣接駁嚿電啦。咁如果你係需要整個殼嘅，呢架唔使嘅，你都要剪個殼出嚟嘅。但係似乎咧，佢個殼剪好細，咁即係話呢個部分咧可以省呢個功夫咧可以省級。咁連個窿都有埋嘅，咁所以咧呢個窿都唔使轉。咁留意你嗰個版本係邊個版本啊？我呢個版本應該唔使。咁呢架車係有顏色，即係話呢兩版咧都不需要理會。如果你嗰架車係平啲嘅版本咧，係需要自己做呢啲部分。咁你都可以話，因為有好多原因，啲人買平嗰個版本嘅，因為佢可以自己揀顏色㗎嘛。咁但係如果你自己顏色，你就要諗下啦，有啲貼紙係某一啲顏色嘅。襯唔襯咧？嗰樣嘢咧就要自己用自己花心思。嗱，呢個顏色嘅 pattern 咧就應該跟足而家我手頭上嗰個。咁如果你話我想買個平啲嘅版本就算數，我亦都想跟翻呢種顏色，咁你自己做都應該得嘅。咁佢個殼咧仲有少少風翼喺呢個位，有氣流嘅作用啩。咁呢一版咧就講整個轆冚，咁個轆冚我相信咧冇實際嘅用途，只係美觀嘅用途。咁呢架車我覺得砌起咗咧，嗰個尾嗰個風翼咧係會比較矮嘅，咁所以你可以選擇一個高啲嘅風翼架，佢有個高嘅同埋矮嘅俾你自己抉擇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萬一我嚟比賽咧，你就要睇下人哋啲規則啦，究竟俾你用高定俾你用矮。照計呢架車咧係適合某啲嘅比賽嘅。咁嚟到呢一版咧，佢就教你，如果你用買一個 option 嘅油壓咧，即係金屬嗰個叫 Big Bore 大口徑油壓啦嚇。咁你要做啲乜嘢改動，就唔可以跟足之前嗰啲說明書啦嚇。咁安裝嘅辦法都有少少唔同啦嚇。如果你用金屬油壓，咁接住落嚟咧，一本好嘅說明書咧，仲有好啲學到嘅，例如教你前束殼、後束殼嗰個意義啦，同埋camber， 即係嗰條胎究竟係上面窄、下面闊，定係上面闊、下面窄啦。通常我哋揀呢一個啦嚇，係 negative camber 嘅多。呢一版咧，就可以話俾你知，呢架都係一架適合比賽嘅車輛嚟嘅，因為有晒 setting sheet 嘅，即係教你用呢啲辦法咧記錄自己用啲乜嘢調校，同一般嘅比賽車輛係好接近。咁接住落嚟就係一啲小心事項啦，同埋咧檢查零件嘅部分啦，齊唔齊全啊，喺邊度揾啊，就係呢幾版啦。咁嗰本說明書就完。好嗱，本來我玩開好多平路車嘅，咁如果突然間去玩爛路車咧，係需要一架好嘅車咧去推動自己。我估計呢架咧都係玩得下嘅。咁如果真係再有片嘅話，同大家分享下，係咁多。